第三式係叫做空中單車腿。咁呢個動作啦，就係訓練我哋嘅腳力啦，咁係令到我哋雙腳啦都可以更加靈活啦，咁就冇咁容易攰嘅。同樣都係做左腳先嘅。咁我哋首先可以將個人啦坐出少少，然後背脊啦就挨住個凳背，咁雙手啦就可以捉住凳嘅側邊啦。咁我哋慢慢提起我哋嘅左腳膝頭哥啦，然後腳趾係向前踢出去嘅。咁呢個動作啦，我哋可以咧訓練到我哋嘅臀部啦、大腿啦同埋小腿嘅肌肉啦。咁我哋同樣呢個動作咧就係做5下嘅。咁嚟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。咁做完呢個動作啦，會覺得隻腳都有啲酸嘅，咁我哋可以拍下我哋嘅大髀啦，拍下我哋嘅小腿，俾我哋嘅肌肉鬆一鬆嘅。而家咧到做右腳嘅，咁可以提起右腳，然後向前踢。如果太辛苦咧，咁可以調節翻個高度啦，係低少少嘅。咁我哋同樣做5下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。